除咗國際變化之外，其實美國咧都有好多大事發生嘅。今日我哋繼續請咗 Gordon 上線咧，同我哋講下最近一件大家唔可以忽略嘅大新聞。Gordon 你好啊。大家好 ，Sarah 你好。嗱，呢我重點講下美國嘅內部嘅問題。明尼蘇達州咧就係一個而家民主黨控制住嘅一個即係一個主要嘅州份。咁呢個明尼蘇達州嘅州長咧就係嗰位叫華爾茲，即係 Tim Walz。佢咧就係2024年嘅民主黨嘅副總統候選人，就拍住呢個賀錦麗去參選嘅。咁而家個問題咧就係我哋發覺咧。即係咁多年嚟嘅觀察咧，我哋避開唔到咧。民主黨咧，即係唔好講政治理念或者意識形態先啊。民主黨係一個極其貪腐非常嚴重嘅政黨嚟。咁所以咧，就喺咁多呢啲索馬里人即係一啲合法同非法嘅移民，就移民咗去呢個明尼蘇達州咧，就俾呢個公民記者咧，阿 Nick Shelley 咧，就揭發咗一啲其實當地人都好清楚嘅事咧，就係聯邦政府咧就係有好多資助咧，係俾嗰啲日間托兒所嘅。咁而咧我哋見到咧就係即係民主黨勾結嘅一啲議員，因為嗱好簡單，呢啲索馬里人咧，佢哋嚟到美國咧就冇法子融入本地嘅社會，佢哋有50%以上咧係唔識講英文，甚至咧呢啲索馬里嘅聚居嘅即係啲新移民咧，佢哋喺美國住咗10年之後咧，都仍然有70%人或者接近80%人咧係要攞國家嘅福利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成為明尼蘇達州一個好大嘅財政負擔。咁但係因為聯邦政府有個咁樣嘅規例咧，係支持佢哋嗰啲福利啊、托兒所啊嗰啲咁嘢。咁於是咧啲索馬里人嘅族群咧就成立咗好多啲虛假嘅即係門面公司咧，裏邊一個小朋友都冇，或者一個貨倉裏邊咧就係登記咗10幾間公司，全部都係做呢啲所謂 daycare center， 然後咧就將數以百億計嘅美元嘅聯邦嘅即係個資助咧，就成為佢哋貪腐嘅一部分。咁而佢哋咧又可以變相地咧係投票支持即係嗰度嘅民主黨嘅政客去參選呢個國會。咁好似呢個國會議員咧，一個奧馬咧，佢就係10幾歲移民去美國嘅索馬里人啦。咁而咧佢就靠嗰啲佢嘅票倉，咁呢個咪造成一個惡性嘅循環咯。咁但係因為有咁多甚至有好多係非法居留喺美國嘅外來嘅呢啲所謂非法移民啦，非法入境者啦。咁所以喺 Donald Trump 上任之後咧，就嗰個聯邦政府嘅 ICE 部門啊，即係嗰個移民及海關執行處咧，呢個 ICE 咧，佢哋就派咗好多聯邦嘅執法人員咧，去全國咧係緝拿呢啲所謂即係非法入境者同埋非法居民。咁於是咧就係呢個影響咗民主黨嘅經濟利益啦，因為佢哋靠呢啲貪污揾錢噶嘛。咁所以咧就民主黨咧喺幕後咧就策劃發動咗一啲即係左翼思維嘅美國人咧，就全國去示威。咁佢哋咧就係針對呢啲 ICE 嘅官員咧，就向佢哋襲擊啦。最初係掟下石頭嘅啫，咁後來越做咧就越瘋狂啦。點樣瘋狂咧？就係話佢哋穿州過省咧，佢呢啲即係佢唔係嗰啲和平示威者，呢啲穿州過省嘅呢啲襲擊 ICE 嘅人咧，佢哋而家組織咗一啲好有即係一啲團隊咧，就係揸一啲重型嘅越野車同埋 SUV 咧，就係攔截同埋衝擊嗰啲聯邦人員。